喺開始今日嘅話題之前，先問下大家一個問題：大家喺26歲嘅時候，你哋做緊啲乜嘢呢？而我回想自己26歲嘅時候，就踏入咗社會冇幾耐。從第一份嘅全職嘅工作做記者開始，我去到，因為呢份工作，我去到好多人去唔到嘅地方，睇到好多人未即時睇到嘅嘢，包括咗火災嘅現場，包括咗好多大型嘅建設嘅開幕典禮，甚至乎去出席一啲被社會呢個惡勢力欺負嘅一啲群體嘅記者招待會。呢啲喺我人生裏邊都係俾我有好多嘅學習，令到我亦都睇到好多社會嘅真實嘅一面。好啦，咁點解會講到呢一個問題呢？因為姜濤喺最近27歲嘅生日會上邊亦都咧係將佢嘅26歲係被定義為一個人生中最難嘅一年。27歲嘅姜濤係從青澀而邁向成熟關鍵嘅一個轉捩點。佢喺今日香港流行文化巔峰嘅位置嚟講，呢一個27歲嘅生日唔單止係蛋糕同埋鮮花，更係一次心靈嘅洗禮。佢喺最近嘅一個訪談嘅節目裏邊，8點直落 View Reality 嘅訪問裏邊，姜濤就係講咗呢一句讓無數嘅姜糖心痛嘅説話：26歲係我人生中最難嘅一年。呢一年佢面對住鋪天蓋地嘅輿論壓力，經歷過身體同埋心理嘅雙重考驗。而27歲嘅今日嘅佢，坐喺鏡頭面前，眼神裏邊多咗一份淡然。佢感謝呢一段艱難嘅時光，因為正係呢一啲嘅磨難，就俾佢學會咗點樣同自己和解。嗱，記住佢講過就係經歷過身體同埋心理嘅雙重考驗，上面嘅身體同埋自己和解自己呢兩個最重要嘅 point。所謂身體嘅磨練嘅考驗，我相信就係同25年6月佢嘅墮海事件有關。因為呢件事發生之後，整個社會嘅娛樂界或者係一啲新聞界都鋪天蓋地咁樣去擴大呢一個消息，去報導呢一件事。但係因為咁樣而令到姜濤覺得有超大嘅壓力。無論啲人係正面去關心佢，或者係負面去嘲笑佢都好，都係對佢嘅呢個心理一個好大嘅考驗。再包括埋佢墮海之後嘅身體嘅一個考驗。咁姜濤仲有呢，就係佢喺個品牌嘅活動裏邊呢，都好頻繁啊。最近一個就係佢喺眼鏡嘅品牌商品喺呢個沙田新城市廣場嘅活動現場，姜濤戴上咗一個黑框嘅眼鏡嘅造型，瞬間呢係從舞台上面嘅霸氣王者就變成咗一個好溫柔優雅嘅文青啊！呢種反差嘅萌，再次證明咗姜濤同埋呢一個無與倫比嘅嗰種塑造力。佢唔單止係一個歌手，更係一個時尚嘅標杆。咁呢一次唔單止係賣產品，更係在傳遞住一種生活嘅態度，係一種簡約但係唔簡單嘅生活態度。難怪喺呢個發佈會仲未在開始之前，現場就已經係被圍得水泄不通，大家都想親眼去見證一下呢位眼鏡男神嘅魅力。而另外，佢喺社交平台分享咗一款運動嘅創傷產品，但佢強調自己唔係代言人咁簡單，而係真正嘅用家。佢呢句説話喺營銷界引起咗極大嘅反響。喺廣告泛濫嘅年代呢，消費大眾最睇重嘅就係一個叫做真誠。
姜濤大方咁樣分享咗因為自己譬如跳舞啦、運動啦而受傷嘅經歷，並且推薦咗自己真正覺得好用嘅產品。呢一種真誠，讓品牌嘅形象瞬間就提升咗好幾個層次啊！佢用自己嘅親身嘅體驗為品牌背書，呢種影響力係遠超過一般嘅廣告代言。呢個亦都讓我哋睇到姜濤喺選擇合作夥伴嘅時候嘅嚴謹，同埋對粉絲或者消費者嘅負責任。仲有提一提姜濤嘅另外一件事呢，就係大家知道我哋俾大家又愛又恨嘅嗰件 P 牌仔事件啦。面對運輸處吊銷咗佢嘅 P 牌產生嘅餘波呢，姜濤喺另外一個訪談裏邊亦都依然保持住嗰份幽默同埋豁達。佢就喺度講啦，佢話相信而家佢嘅教車師傅可能都唔想同佢係合照啦。對於考牌方面，佢表示會等心情平復之後再講，目前就當自己俾自己一個悠長嘅假期。呢一種自嘲嘅智慧其實係姜濤最迷人嘅地方之一。佢唔怕將自己尷尬嘅一面咧係展示俾大家，因為佢知道人生總會有失誤㗎啦，關鍵係點樣去面對嘅啫。佢用呢種方式去將一場公關嘅危機就轉化成為一個充滿親和力嘅話題，俾大家睇到咗姜濤係更加成熟、更加接地氣嘅一面，唔似得有啲人係將自己嘅犯錯係用其他嘅方式去掩飾。好啦，最後一樣嘢大家要留意啦，提提大家，姜濤嘅 Lava Live Tour 2026嘅演唱會澳門站嘅消息一出，門票呢被呢一個秒殺。為咗回應廣大嘅粉絲嘅熱情呢，主辦方就宣布咗會加開6月21號嘅場次。呢一個意味住姜濤將會連續3日喺澳門呢係舉行佢嘅呢個 Lava 嘅個人演唱會。咁呢就將呢個岩漿般嘅熾熱嘅表演係點燃咗呢一個小城市。呢一場演唱會唔單止係一次演出，更係姜濤實力嘅最好證明，將佢嘅魅力從香港帶到澳門。佢嘅舞台影響力正在不斷咁擴散。對於係搶唔到香港門票嘅粉絲嚟講，呢個絕對係2026一個最大嘅喜訊。好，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多謝各位收睇，下次再見，拜拜。